夜幕降臨，拉斯維加斯就會亮起一個發光球體。佢高112米，比自由神像仲要高。外殼鋪滿120萬粒 LED 燈，一夜之間可以將成座建築變成地球，一隻望住你嘅巨型眼球、南瓜燈或者任何你想象得到嘅畫面。無論喺幾公里外嘅高速公路、酒店窗口，定係正在降落嘅飛機上面，都可以一眼睇到佢。佢就係 Sphere， 係人類至今最昂貴嘅娛樂場館。呢座場館究竟有幾貴？建造費用高達23億美元，接近原定預算嘅2倍。更意外嘅係，呢部睇落極具吸金能力嘅機器，賬面上卻長期巨虧。單係開業第一年，虧損已經超過5億美元。截至2024年底，累計經營虧損更加突破11億美元。於是網上開始流傳，呢個價值23億美元嘅巨球可能就快破產。問題亦隨之而嚟，佢究竟打算靠乜嘢收回成本？點解有人願意花23億美元喺沙漠入邊建起一個發光巨球？佢係咪真係好似傳聞所講，正係變成一個不斷擴大嘅資金黑洞？今日我哋就拆解呢個23億美元巨球嘅商業結構，睇下佢究竟點樣運作。答案可能出乎意料，因為佢真正出售嘅從來都唔係門票，而係注意力。計成本之前，先用2分鐘搞清楚佢係乜，因為之後所有賺錢方法全部都建立喺呢套技術之上。外面嘅發光外殼叫 Exosphere， 由大約120萬粒 LED 燈組成，每粒燈大概只有手掌咁大。工人仲昵稱佢做冰球。佢係全球最大嘅建築外牆屏幕，亦係成座建築最廣為人知嘅部分。而真正嘅重頭戲喺入邊，一幅 16K 解像度、面積約1.5萬平方米，差唔多有3個足球場咁大嘅巨型 LED 屏幕，由頭頂延伸到腳下，270度包圍觀眾。當畫面填滿整個視野，大腦會漸漸唔再視佢為屏幕，而係開始當成一個真實地方，俾你一個更具體嘅概念。佢嘅面積差唔多係全球最大 IMAX 銀幕嘅18倍。聲音方面更加誇張，屏幕後面藏住成千上萬個揚聲器，利用波速成形技術，可以將聲音好似電筒光柱咁精準投射到指定座位。理論上，2個坐埋一齊嘅人可以聽到完全唔同嘅聲音，甚至唔同語言。有人形容呢個係唔使戴耳筒嘅耳筒音效，再配上隨劇情震動嘅座椅、迎面嘅風，甚至特定氣味，一次就能將大約1.8萬名觀眾整個人包入另一個世界。銀幕上直升機由頭頂飛過，你會覺得氣流真係由耳邊掠過，低音一下轟落嚟，座椅亦會跟住震動，風、霧同氣味輪流出現，硬係令你忘記自己其實只係坐喺劇場一張椅上。就連入場之前嘅中庭都有戲，嗰度有可以用 AI 同你即時對話嘅人形機械人 Aura， 頭頂仲飄住由高速旋轉燈帶拼出嚟嘅全息影像，活像科幻電影現場。講到底 Sphere 賣嘅核心產品只有一樣，其他地方提供唔到，能將你徹底包圍嘅沉浸感。而佢所有賺錢方法都係設法將沉浸感加上超高曝光度，換成真金白銀。點解佢會貴到23億美元？要理解佢點解咁難回本，先要知道點解咁貴。因為呢23億美元大部分都燒喺硬係創造一批世上仍然未存在嘅技術上面。嗰幅 16K 環形屏幕無法由任何產品目錄直接落單，要由零開始研發。外殼120萬粒燈嘅支架，好多工程難題都係施工期間先諗辦法解決。為咗睇呢幅屏幕拍攝素材，佢哋連攝影機都要專門製造一套。叫 Big Sky， 仲另建一間附設迷你球形放映廳嘅獨立工作室試片。5年工期，嚟自35個國家嘅工人，再加上一整隊工程師同程式設計員，全都喺解決一堆前人從未解決過嘅問題。每一個決定追求嘅都係震撼，而唔係慳錢。更加麻煩嘅係，成件事偏偏撞正全球疫情，原本6個月到貨嘅零件，硬生生拖成18個月噩夢。拉斯維加斯本地又出現人手荒，人工成本一路急升，幾乎每樣設備都要為呢座建築獨立訂製生產，成本自然冇咗上限。結果預算似坐火箭般急升，最初對外公佈係12億美元，2018年動工嗰陣已經升到16.6億，去到2023年變成21.8億，開幕時最終定價喺23億。老闆一度叫人喺球體入邊興建一條號稱全球最長嘅酒吧台，建成之後佢行過去望一眼，唔中意就直接下令拆走。
建好再拆走，錢就係咁樣冇咗。超支責任被各方推嚟推去，最後推到上法庭。最早期嘅項目管理公司為未收到嘅費用起訴索償300多萬美元。最初嘅總承建商喺2020年底被終止合約，轉頭亦提出700多萬美元訴訟。老闆本人仲因為被指向股東隱瞞成本急升，用1.335億美元同投資者嘅集體訴訟達成和解。就連公司財務總監亦喺虧損累積期間辭職。呢個球體仲未正式開門，已經背上一身官司同約15億美元債務。講完點樣花錢，再睇佢點樣賺錢。第一條最容易諗到，辦演唱會。2023年9月，U2喺呢度一口氣連開40場揭幕。之後老鷹樂隊 Dead and M Company、Metallica、後街男孩同鄉村歌手肯尼、切斯尼都舉行過1年多場駐場演出，連電子音樂節亦搬咗入嚟。2024年單靠大約130萬張演唱會門票 ，Sphere 就錄得4.2億美元收入，成為全球票房最高嘅場館，連旗下麥迪遜廣場花園都被比落去。而且呢啲唔係普通1、2場演出。U2一次過40場 ，Dead and M Company 喺2024年演出30場，2025年再追加18場。後街男孩作為第一個登台嘅流行組合，一簽就係35場。肯尼、切斯尼作為第一位登台嘅鄉村歌手，亦演出15場，全部都係連續數星期嘅長期駐場，冇一個只係路過唱一晚。但呢度有個違反直覺嘅事實，可以嚟呢度開唱嘅藝人，其實少得可憐。原因仍然係嗰幅屏幕。普通演唱會嘅背景影片簡單剪接就得，但係 Sphere 呢幅270度環繞巨幕，普通影片格式根本用唔到，每格畫面都要按高過戲院嘅解像度重新訂製，再逐點貼合呢個包圍式曲面。製作週期經常要大半年啊，甚至1年以上。業內估算，為 Sphere 製作一整套訂製內容，單係呢項就要1500萬至3000萬美元。仲未計藝人本身正常巡演嘅製作費，呢筆錢一下將99%音樂人擋喺門外。即使一隊能巡遍北美體育館嘅樂隊，都好難說服自己花2000萬美元，只為喺一個城市演出一晚。同樣嘅預算，足夠佢哋多走50個城市。所以 Sphere 根本唔係巡演路線上其中一站，反而似一個駐場陷阱。藝人要咪承諾連續演出幾個禮拜，將內容成本攤到幾十場裏邊，要咪索性唔好嚟。因此，能登上呢幅屏幕嘅幾乎全部都係有資金製作內容，歌迷年紀較大，負擔得起高價門票，而且本身愛去拉斯維加斯嘅老牌天團。對其他藝人而言，呢個地方基本上可望而不可即。呢點亦解釋一個矛盾現象：佢票房全球第一，但係檔期就經常流空。一座普通體育館每年可以安排150至200場活動， Sphere往往喺大半年裏邊只有幾段駐場，其餘日子一直空置。而空置對呢個球體嚟講係致命嘅。點解空置會致命？因為呢個球體就算一場演出都冇，每月一樣要燒走幾百萬美元電費、維修費同人工，而且屏幕絕對唔可以熄。一個唔發光嘅球體望落似壞咗被棄置，呢個係災難性信號。所以第二條路隨之出現，播放電影。佢請嚟拍過《黑天鵝》嘅大導演阿羅洛夫斯基，專為呢幅屏幕拍攝一套50分鐘自然紀錄片，嚟自地球嘅明信片，每日循環放映好幾場，遊客好似買 IMAX 戲票一樣入場，睇完影張相就離開。去到2025年年中，呢個體驗累計售票已超過400萬張。為咗源源不絕製作呢類內容， Sphere 索性自建一條製作流程，由專用攝影機到嗰個迷你球形試影廳，將拍俾呢幅屏幕睇嘅片變成一門獨立手藝。2025年8月，佢再推出新沉浸體驗《綠野仙蹤》，將呢套經典舊電影重新製作成可以包圍觀眾嘅版本。短短幾個月售出超過200萬張門票，收入超過2億美元。當然，最初熱潮亦都開始減退。早期一票難求嘅演出，而家經常到當日仍然買到飛。紀錄片體驗票價亦由119美元減至99美元。當昂貴演唱會請唔到藝人嗰陣，正係呢啲每日放映多場，票價由幾十至過百美元嘅沉浸體驗，實實在在填滿日程，支付電費。喺冇天團演出嘅漫長空檔裏邊，呢座號稱重新定義娛樂嘅場館，本質上係一間極其昂貴嘅戲院。一部造價23億美元嘅 IMAX，靠一套循環播放嘅紀錄片維持生命。
將川流不息嘅遊客一張一張變成電影票。呢幅畫面本身已經夠諷刺，全球最先進嘅娛樂場館，好多時竟然要靠播放風景片支撐落去。真正令好多人意外嘅係第三條路，而且佢同球體裏邊發生乜嘢幾乎冇關係。Sphere 嗰層發光外殼就係全球最值錢嘅廣告位之一，佢面積巨大，光亮到成個城市都避唔開，高速公路、酒店、房間，以至降落中嘅飛機上全部都睇到。於是汽車生產商、電影公司同科技公司排隊包起佢。據報道，包下成個球體投放一日廣告，價格可以去到數十萬美元。百威、達美航空等品牌都成為長期廣告同贊助客戶，自動駕駛公司同聯想亦包括在內。F1 拉斯維加斯大獎賽舉行期間，佢甚至會即時顯示賽事畫面。佢亦都同 LEGO 星球大戰合作，喺球面推出可以俾途人用手機參與嘅互動遊戲。每年超級碗呢類全美國目光聚焦嘅時刻，更係外場廣告最賺錢嘅旺季。呢度有個好多人未察覺嘅轉折，好多時 Sphere 靠外面廣告牌賺到嘅錢，比入邊嗰啲革命性演出更加穩定。換句話講，與其話佢係一座順便掛住廣告嘅場館，不如話佢係一幅順便附設場館嘅廣告牌。呢座建築最值錢嘅資產，可能根本唔係藝人花幾千萬訂製嗰幅 16K 內屏，而係嗰個被汽車公司爭住租嚟賣車、識得發光嘅大球。而且呢幅廣告牌有個極大嘅好處，即使球體入邊一場演出都冇，內屏漆黑一片，外邊嘅層殼照樣可以替佢日進斗金。對一座承受唔起空置嘅建築嚟講，呢個係最穩定嘅收入。穿起前面三條路，就會摸到 Sphere 真正嘅商業核心。佢所有生意本質都係將注意力變成錢，而佢做到靠嘅正正係腳下呢座城市。拉斯維加斯每年有大約4000萬名嘅旅客，本身就係巨大嘅注意力製造機。呢批旅客帶住消費預算、手機、鏡頭同分享慾望，不斷喺酒店、賭場、展覽同表演場地之間流動。Sphere 唔係由零創造觀眾，而係喺人流最密集嘅地方豎起一粒冇人能夠忽視嘅巨球。佢建喺威尼斯人酒店旁邊，仲有行人天橋直接引旅客入場。睇外場廣告根本唔使買飛，睇完隨手影相放上網，等於免費替佢再宣傳一輪。呢種二次擴散係其他廣告牌夢寐以求。除咗旅客， Sphere 亦將呢份注意力賣俾企業。佢逐漸成為頂級發佈場地，連續2年，聯想都喺呢度舉行國際消費電子展期間嘅主題演講，惠普等公司亦嚟辦大會。對企業嚟講，喺全球最搶眼嘅屏幕辦發佈會，本身已係一次值回票價嘅曝光。活動未開始，場地本身已經可以製造新聞。活動完結之後，現場畫面亦會繼續喺網上流傳。所以而家再望呢粒球，一切就明白晒。演唱會、沉浸式電影、外場廣告、企業活動，4條路表面不同，收取嘅其實係同一樣嘢，就係呢座城市之中流動嘅海量注意力。邊個吸引更多目光，就更值錢。Sphere 像令全世界都望住你做到極致。佢唔係賣座位，而係賣眼球。4條路講清楚後，就要返到最關鍵嘅問題。Sphere 咁吸金，究竟回本未？先睇令人捏一把汗嘅數字：23億美元造價，約15億美元債務，再加上一連串官司，開業首年虧超過5億美元，到2024年底累計虧超過11億美元。數字的確驚人。Sphere 可能破產，呢類標題亦係由此而嚟。不過如果只睇呢啲數字，就會嚴重誤判。真實情況微妙得多，因為一間公司賬面上錄得虧損，唔代表場館每日開門營業時連基本營運都賺唔到錢。2025年 Sphere 母公司全年收入大約12億美元，經營虧損收窄至大約2.3億美元，比上一年小虧接近40%。到第4季更單季轉正，開始賺錢。更關鍵嘅係，如果扣除折舊、攤銷呢類唔使真金白銀支付嘅賬面項目，只睇日常營運，呢粒球其實已賺錢啊！佢仍然係全球票房最高嘅場館。換句話講，觀眾仍然肯入場，節目仍然賣到票，場館本身並唔係一門完全失敗、無人問津嘅生意。呢係判斷佢有冇真正回本時容易忽略嘅地方。單計 Sphere 業務板塊，2025年經營虧損約2.7億美元，前一年高達大約4.2億美元，一年幾乎減半。
改善得相當快。咁點解賬面仲虧損？因為23億美元建造成本要逐年攤分，債務要付利息，加上倫敦項目告吹，帶嚟超過1億美元一次性減值，一齊拖低數字。至於破產傳聞，主要係指 Sphere 旗下另一項萎縮中嘅有線電視業務，嗰項業務受剪線潮衝擊，一年流失超過1成訂戶，又要重組債務，險啲申請破產保護。真正拖後腿嘅係呢項業務，而唔係 Sphere 場館本身。將兩件事混為一談，正係好多 Sphere 要破產標題嘅誤區。所以結論係，作為日常營運，呢粒球已越嚟越有能力養活自己。但作為一筆23億美元投資，距離將本金賺翻仍然好遙遠。老闆本人將開業第一年形容為煎嘅第一塊餅，承認最初根本唔知點營運、點賣、點排節目，真正只係剩一個問題未有答案，到底要用幾多年先可以將當初投入嘅23億美元重新填平？面對呢個天文數字 ，Sphere 老闆即係擁有 NBA 紐約人隊長年被球迷批評嘅 James Dolan， 解法係再見多幾粒球。邏輯其實相當聰明，研發技術同度身訂造內容最花錢，但係呢筆錢只要付一次就可以攤分到多粒 Sphere 之上。拉斯維加斯做好嘅內容搬去其他 Sphere 播放，幾乎唔使再花大錢重做。見一粒球係天價，但由10粒球共同分攤，單粒成本自然下降。球越多，同一套技術同內容可以使用嘅次數亦越多，前期投入先有機會被慢慢攤薄。呢個正係商業模式嘅關鍵，重點唔係一粒球，而係一張遍佈全球嘅球網。其實建立全球球網嘅野心一開始就有。當年都倫向投資者描繪係喺倫敦、東京、迪拜等名城建立 Sphere 陣列，每粒都好似埃菲爾鐵塔或者悉尼歌劇院，成為城市地標同必遊景點。拉斯維加斯只用嚟證明呢件事做得到嘅示範場。不過現實先俾咗佢一記重擊。原本係全球擴張第一站嘅倫敦 Sphere， 被倫敦市長以光污染為理由否決，項目喺2024年正式告吹。呢次失敗揭示殘酷事實，喺拉斯維加斯行得通，換個城市未必適用。拉斯維加斯本就建喺人造奇觀之上，法規寬鬆，旅客亦正係為睇誇張景象而嚟。但倫敦有歷史同社區，亦有專門限制光污染嘅規例。一粒永遠發光嘅巨球喺賭城係招牌，喺真正有人生活嘅城市就可能係災難。於是 Sphere 改變策略，轉為盡量唔使自己出資嘅授權模式。阿布扎比計劃興建嘅第二粒球，由當地政府全額出資， Sphere 公司只提供技術，收授權費同埋內容分成，將風險轉俾其他人。2026年初，公司又宣布喺華盛頓附近嘅馬里蘭州興建一粒規模較細嘅 Sphere， 只有約6000個座位，唔到拉斯維加斯場館嘅1/3。東京亦傳出洽談消息，縮細大球，由其他人出資。講到底，都係為點樣回本呢條數，盡辦法砌出更好睇嘅答案。一旦真有多粒 Sphere 同時運作，喺拉斯維加斯完成嘅一部沉浸式大片，就可以原封不動輪流喺阿布扎比同東京上映，同一份內容賣好多次。呢個先係公司真正盤算嘅賬。多建幾粒球背後，仲有更大嘅盤算。Sphere 希望由一棟建築升級成為一種媒介。佢甚至收購咗研發波束、成型音響嘅技術公司，牢牢掌握核心技術。咁樣一嚟，未來賣嘅就唔止係拉斯維加斯門票，而係一整套沉浸體驗技術標準同內容庫。邊個想建球都要用佢嘅技術，買佢嘅內容，交授權費。如果呢條路行得通，23億美元燒出嚟嘅就唔再只係一棟會虧蝕嘅樓，而係一個別人無法繞過嘅平台。亦因為咁，即使賬面數字難睇，資本市場仍然願意俾 Sphere 時間。大家下注嘅唔係呢一粒球，而係佢能否成為所有巨型沉浸場館背後長期收取過路費嘅平台。講到呢度，你可能覺得矛盾，一個全球票房第一、技術驚艷、每個睇過嘅人都話震撼嘅場館，點解同時背負財務災難嘅名聲？其實歷史上呢類叫好又叫座，卻冇辦法回本嘅偉大造物並唔少。悉尼歌劇院當年成本超支1400%，工期一再拖延，差啲拖垮建造者。今日卻成為澳洲最響亮嘅名片。協和式客機
係航空史上嘅技術奇蹟，商業上卻係徹底蝕本。國際太空站造價約1500億美元，每年營運亦虧損。有啲事物嘅價值唔可以只用建造成本賺唔賺得返衡量。Sphere 大概亦屬於呢一類，佢可能永遠算唔清23億美元呢盤經濟帳，但係確實改變咗人類對一場演出嘅想象，亦第一次證明一整棟建築真係可以變成一塊屏幕，再將呢塊屏幕變成一門專門販賣注意力嘅生意。佢到底係通向未來嘅奇蹟，定係一座過分昂貴嘅紀念碑？可能要再過好多年先會有答案。所以最後將問題交俾你，假如有人俾你23億美元，由你決定要唔要喺沙漠建咁樣一粒球，明知佢技術驚艷，全世界都會望住佢，但亦知工程會嚴重超支，官司纏身，賬面可能連續多年巨虧，你會好似刀輪一樣壓住，定係將筆錢牢牢袋實？假如有一日你真係去拉斯維加斯，會唔會願意花超過100美元入去親眼睇一次？喺你心目中，佢到底係奇蹟，定係一個燒錢深坑？將答案留喺留言區，我好想睇下大家會點揀。